Our channel, Love and Faith. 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小朋友，我係 Miss Sissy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準備一個故事，呢個故事叫做《友誼嘅學界》。我哋一齊嚟聽聽呢個故事。瑪利亞佢要一朵花，瑪利亞佢問佢：你嘅呢朵花佢幾多錢啊？我哋花係無價嘅，我用噴壺灑上一啲啲水珠，跟住再加上滿滿嘅愛心，哇！呢朵花每日都係長高長大。No， 要一個紙風箏。誒，你嘅風箏幾錢啊？我嘅風箏係無價嘅。風輕輕啲吹，推送咗善意，你睇佢可以飛得好高，我都好想咁樣好高啊！瑪利亞佢要一個娃娃，你嘅呢個娃娃公仔幾錢啊？我嘅呢個布娃娃係無價嘅，我可以俾一個抱抱佢，同埋咧佢都好似一個活生生嘅人，咁樣俾我嘅感覺真係好好啊！抱住佢好舒服啊。No， 佢要一個球。哦，你呢個波波幾錢啊？我呢個波波啊，佢不停嘅轉啊轉，轉啊轉，你睇你可唔可以捉到我？瑪利亞佢要一條裙裙，連身裙。瑪利亞，你呢條裙裙幾錢啊？我哋呢條裙係無價嘅，你睇我着住呢條裙係咪好似一位公主呢？我跳咗旋轉跳舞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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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叮咚，係咪好靚啊？12點啦，啊！我要隻鞋唔見咗嘅，去咗邊度呢？ No， 你呢啲毛毛幾錢啊？我嘅毛毛係無價嘅，我係船長、海盜同埋探索家，我哋一齊去太空歷險。睇住我，今日我係一個發明家。瑪利亞要一個箱子，瑪利亞，你呢個箱子幾錢啊？我哋箱子係無價嘅，入邊可以擺一個寶物，你所有想象嘅嘢全部都可以擺埋入去。No， 要一盒彩色嘅筆。No， 你呢個彩色嘅筆幾錢？我嘅彩色嘅筆係無價嘅，我可以畫出無數色彩斑斕嘅世界。我係鍾意藍色同埋黃色，但係我最鍾意嘅畫筆。瑪利亞佢要一輛自行車，瑪利亞要一輛單車。瑪利亞，你呢個單車幾錢啊？我哋單車係無價㗎，我不停可以踩呀踩，踩呀踩，我可以跑全世界。我只係用咗1秒多一少少嘅時間，你可唔可以追上我呢？ No， 佢要一個滑板車。No， 你嘅滑板幾錢啊？我嘅滑板係無價嘅，我可以行去馬路，越碌越快。有時我可以太空，有時挪奧要一副滑板。挪奧，你呢個滑板車幾錢啊？我嘅滑板車係無價嘅，我可以好快好快好快，你可唔可以同我一齊？瑪利亞佢要一本書。瑪利亞，你呢本書紙幾錢啊？我呢本書係無價嘅，佢入邊有所有世界上所有嘅故事，同埋如果唔中意嘅結果，我自己都可以創編㗎。我中意創作㗎。挪奧要一個本子。挪奧，你呢個本子幾錢啊？我呢個本子係無價嘅。我而家學咗最基礎嘅字母，如果搞錯咗都冇關係啊。我啱啱開始咋。瑪利亞佢要一隻貓貓，喵喵。瑪利亞，
你嘅貓貓幾錢啊？好得意啊佢，我好想摸下佢啊！我嘅貓貓佢係無價嘅，我可以摸下佢嘅身體嘅毛毛好舒服㗎，我可以聽到佢嘅把聲，仲可以同佢抱住一齊。Noel 佢要一隻狗狗。Noel，你呢隻狗狗幾錢？我呢隻狗係無價㗎，佢係我嘅好朋友嚟㗎。佢一睇到我啊，佢就開始跳啊跳啊跳啊，佢好開心啊！佢仲鍾意佢個腰，佢個尾，你睇佢幾鍾意同我玩。Maria 佢要一個好朋友。Maria，你個朋友佢幾錢啊？我嘅朋友係無價㗎，佢嘅名呢叫做 Noel， 同埋你知唔知啊？我哋一齊啊，成日都好開心嘅一齊啊！佢呢啲啊都係用錢買唔返㗎。佢同我一齊玩，一齊唱歌，一齊遊戲。Noel 同埋都要一個好朋友喎。咁你呢個朋友值幾錢呢？我呢個朋友係無價嘅，佢嘅名叫做 Maria。佢嘅心入邊啊，有一個好大好大嘅太陽啊，同埋咧，佢成日暖住我嘅每一日。我見到佢啊，我都好開心啊，我好鍾意佢啊，我嘅好朋友。Maria 同埋 Olo，Maria 同埋 Noel， 佢哋都係一個新朋友嚟嘅。Maria 同 Noel， 你哋嘅呢個新朋友值幾錢？我哋嘅朋友係無價嘅。我每一次打開呢本書，我哋全部都係我哋一位新嘅朋友。你而家知唔知啊？OK， 我哋今日嘅故事分享完啦。小朋友，你哋鍾唔鍾意啊？拜拜。Like and subscribe.